個係你冇認得嘅錯，係你自己已經係損壞咗兩個家庭㗎啦。你係咪佢哋嗰邊嘅呢個哥哥？你點解知道呢件事嘅？因為佢話師兄嘅，我哋知係乜嘢回事嚟㗎，我知道㗎。哦，你唔好講喎。佢唔係話一碌有一碌揾唔到嘅咩？咁咪應該係㗎啦。佢應該因為呢啲係好出名㗎。佢唔係一碌倒轉話邊呢個倒轉亂講喎。我知。問題你嗰陣女人你冇認得錯，你係你自己，你搞散咗兩個家庭。佢依家仲過分啊！人哋雖然個老豆死咗啫，但係人哋有阿媽喺度㗎。人哋阿媽係可以帶翻個仔翻去外家照顧㗎。佢依家唔理。佢老豆死係因為我老公啊，係我老公殘忍啊。咁人哋依家要你賠130萬啊嘛。但係你知唔知你幾絕啊？阿哥哥，你等我講埋兩句我就落去。哥哥，你等我講埋兩句我就落去。你知唔知你幾絕啊？我話俾你聽，你已經自知到冇底線啊！一針見血唔篤爆你啫，但係我上嚟篤爆你，我話俾你聽，你為咗人哋起訴你嗰130萬，你唔知道嗰130萬你需唔需要負責？但係你就已經候住你個女嗰間屋去填補你嗰130萬嘅債務，你情願你個女冇屋住，出去租屋住，瞓街，你都要賣咗間屋去填你嗰130萬嘅債務俾人哋對方。你自知道冇底線啊！你知唔知啊？佢哋同我講，我老公已經將錢已經全部轉俾佢哋啊！佢哋叫我有本事，叫我自己諗辦法去賠啊！啱冇錯㗎，係啊。但係你嘅方法係咩咧？你嘅處理方法就係間屋係你哋嘅共同財產啊，間屋你係有權賣嘅，所以你就想攞埋你個女唯一嘅瓦遮頭，你個女唯一嘅瓦遮頭。嚟賣咗佢，去填補你嗰130萬，你自私到冇人有。我話俾你聽，任何一個親生阿媽都唔會賣咗個女唯一嘅一間屋，唯一嘅一個瓦遮頭，走去填自己啲債。自私到係佢哋。你做人阿媽，你仲喺度喊苦喊忽，你有資格做人阿媽你？你唔係講你老公自私，你老公係做得啱，非常之啱。係我老公同我將我師兄捅死嘅。做咩人哋捅？你依家我話俾你知，你依家唔係喊你個師兄，我同你講。嗱，你唔佢哋唔攞錢去賠啊！我話俾你知，你唔使呃全世界人，你呃唔到全世界人。你依家喊咧，照顧我女啊！你依家喊唔係因為你唔係要照顧你個女，你係博同情啫。你依家喊係因為你冇嗰130萬賠俾人，所以你要博同情，你要攬親情綁架，去等個女咧俾間屋你，等你賣咗佢咧就賠咗130萬俾人。唔係啊，我點解我唔？唔係，我想問一下，點解咧？鬼嘢！點解你愛你個女？點解你可以將呢啲咁多錢賠俾人哋嘅？佢咩心態啊？你哋覺得？嚇！我都唔知係咪佢親生嘅。我就係問咯，你個咩心態？你作死人哋啫！我同你講，因為佢覺得佢同佢師兄之間係愛情嚟嘅，佢唔係啱啱講咗咩？佢嗰個師兄一碌，有啲都揾唔到，都冇同佢留一條傳乜嘢絲咩？冇留翻俾佢，佢話。係啊！我哋欠咗人哋啊！唔係你哋欠，係你自己欠人哋，搞成2個人個家庭嘅，你知嘛？如果俾你嘅女長大以後點諗嘢啊？點會欠人哋？你當初唔同人開始嘅話，我話俾你聽咧，其實呢件事嘅根源咧，我都唔會安樂啊！呢件事嘅根源咧，就如果你唔將你個女咧嗰個耳仔燒聾咗嘅咧，如果你唔將你個女嗰個耳仔燒聾咗，我相信你老公可以過到嗰一關，會同你離婚嘅。你弊在你真係燒聾咗你嘅耳，佢知道呢件事係因為你嘅情況之下，去照顧你嘅師兄嘅情況之下。導致到你個女燒聾咗一隻耳朵，佢過唔到呢關。因為佢嗰啲問題係已經係好，應該係好咁嘢嚟㗎。佢老公忍無可忍先咁嘢嘅，做咩留住你咧？你要反省下你自己，已經係毀咗2個家庭。佢嗰種恨啊，佢老公嗰種恨得好深好深嘅。你睇下，你諗下啦，恨得好深㗎。你話咧，我自己都唔夠膽即係自古人。我都聽到，我都打冷震話俾你聽。自古間即係自古咩情就出人命，係咪先啊？就係呢啲咁樣嘅人出現。佢嗰種恨你可以啦，佢係一碌有啲揾唔到翻嚟，你諗下個恨有幾深？其實我都覺得，至於我即係喺嗰個犯罪心理學嚟講，佢個老公可以將嗰隻乳豬
篤成一碌碌咧，佢個老公咧係預咗會判嗰個，佢預咗佢自己瓜㗎啦，我覺得佢預咗佢自己瓜啦。佢已經係啦，佢預咗自己會瓜老襯。無期。佢預咗自己會瓜老襯，佢真係預咗自己會瓜老襯，所以佢為咗自己死後可以保障到可以出嚟㗎啦佢。60零歲都死啦，成輩子咯。冇啊！佢當時係冇諗住自己會無期嘅，佢當時係諗住自己一定會死嘅。但係我死之前，我要保障我個女下半生，所以將間屋同埋將啲錢全部託付咗俾阿媽同埋俾個妹去照顧自己個女。佢老公係唔打算揾，唔打算。小英仲想唔上嚟講啊？如果唔上嚟講啊，你第二個故事啦。我唔知道下面嗰兩個係咪佢嚟㗎？下面嗰兩個係咪佢嚟㗎？你該講我點樣啊？你點樣啊？我啱啱已經同你講咗啦，我話你依家你要贖罪，你又出去打工，因為你要俾翻間屋俾你個女㗎，你都將你個女害到聾咗啦，你唔可以賣咗嗰間屋，你叫你個女住邊度咧？係咪先？咁你咪又係即係本身你都有罪㗎啦，咁你再賣埋佢，你咪仲加多罪，係咪先？咁你跟住咧，你而家打工，你出去打工，你養你嗰個男朋友嘅仔咪得咯？你依家咪咁樣贖罪咯，最完美㗎啦！喺法律上，你嗰個男朋友屋企咧起訴你嗰啲錢咧，話俾你聽喺法律上唔成立嘅，唔需要賠嘅。係啊，我係可以去打工，然之後照顧我女㗎。你去打工照顧你個女，你俾翻啲生活費佢啊！我話俾你知啊，你該做嘅係照顧你個女啊，你唔好咁賤格啦。係啊，你該做嘅係去對你個女贖罪啊，唔係對人哋贖罪啊！你最對唔住嘅係邊個？你個女啊！最委屈嘅係你家婆啊！你一直冤枉人哋啊！你真唔配入呢家門嘅，真係嘅，唔係講笑嘅，你個閪佬。你個女逐漸大㗎啦，你睇佢以後點人睇你？你要諗住佢好彩係燒傷咗一隻啫喎，如果燒傷兩隻都唔知咩喎。你要明白啊，姐姐，你自己有冇心㗎？我覺得你個心都唔係屬於呢個世界嘅，你跟隨佢而去嘅，不如你去埋佢啦，姐姐。好啊，我已經明啦，你係咪要去啊？如果係去嘅話，你唔好話俾我知，你去咗就得㗎啦。小雨，唔好講呢啲嘢，唔好講呢啲嘢。唔好講嗰啲嘢，我話俾你知，即係整到依家今時今日，整到依家呢一個情況，係你同你個師兄。第一，你個師兄係唔應該為咗一個有家室嘅女人而同自己老婆離婚。離咗婚之後，更加唔應該因為呢一個有家室嘅人而繼續同人維持。呢個係你師兄嘅錯。唔係啊，真係好嗌嘢，因為咧呢頭家明明係好地嘅，點解要拆散到咁樣嘅咧？係咪先啊？我之所以拆散到咁樣，最終嘅源頭係因為呢個女人抵受唔住寂寞。其實佢老公係個老實人嚟嘅，真係咧，即係嗰句説話係講得好啱嘅，真係冇欺負老實人。你睇下佢每一步啊，小英佢每一步都喺度計算緊㗎，佢係一個好完美嘅一個精心策劃嘅整個過程係完美精心策劃嘅，好冷靜㗎，好冷靜㗎。好冷靜，但係呢個老實人好慘啊！你知唔知啊？走到今時今日咁樣咧，仲喺度俾佢去怨恨。你知唔知道佢本來就想一生一世一雙人嘅？點解會做成咁樣嘅咧？佢咁努力，佢為乜嘢咧？為你撐起一片天嘅海藍係咪啊？邊個男人想咁辛苦㗎？你話佢無話可講，我想問下你，如果你唔耐得住寂寞嘅，你花多啲時間喺佢身上嘅，佢會無話可講咩？啊？你可以去到佢嗰邊㗎嘛？其實你話你個家婆照顧嘅，你可以搭車過去，可以坐飛機過去海南島嘅，你喺嗰度揾份工作都得㗎。其實嗰啲都係外話。姐姐，我問下你，其實咧你老公係60零歲可以出嚟㗎啦。咁其實你係諗住咧，你依家咧就係即係你嘅打算係諗住嫁人定係諗住等你老公出嚟咧？我憎死佢哋，冇得救啦已經，冇得救。你冇話憎，你嘅女慢慢長大，你嘅女到以後都憎死你。你搞唔見，搞散咗2個家庭，你知嘛？點解而家咁唔公平㗎？點解唔判佢死刑啊？咁你話嗱，啱先我激動嘅，但係我亦都無話可講啦，我都唔想咁激動嘅，真係嘅。
真係佛都有火，我唔係同你講笑嘅，你始終你都係咁樣嘅心態嘅，你睇下。佢覺得佢始終欠咗嗰個男人，因為佢為咗佢離咗婚。你咁樣啦，姐姐，你既然你嘅心都喺人哋嗰度算數啦，你養人哋個仔就算啦，以後你同佢個仔就認咗你做阿媽就算啦。你覺得佢個仔會認佢做阿媽咩？阿媽喺度嘅，俾唔俾佢認啊？小遠嗰啲算數啦，人哋嘅選擇係人哋嘅愛情嚟㗎。我都要同我師兄做埋一齊啊！人哋屋企俾唔俾你撞埋一齊啊？你係咪諗得太長遠啊？咁我冇話好講啦。落去啦，放佢落去啦，講唔掂㗎啦呢個。咁我送你落去啦。喂，其實我真係覺得講嘅，依家咩年代仲要撞埋一齊呢啲説話，真係聽到我都係我好暈啊！聽到我。唉，睇得電視劇太多啦，冇辦法。唔係演藝界嘅嗱，不如咁樣啦，我冇乜嘢幫你啊，姐姐，我送首歌俾你，好唔好聽啊？好唔好啊？嗱，姐姐，我總結一句説話，你唔可以賣嗰鳩，你亦都喺法律上你都賣唔到。如果賣咗嗰鳩，我話俾你聽，你係一個罪人，你喺你個罪上面仲加深。本身你依家係10成4成嘅罪，10成嘅罪。如果你賣咗嗰鳩，你就又要落18層地獄㗎啦！我同你講啦，即係雖然喺法律上你都賣唔到，我總結完啦，係啊，我總結完啦。我個心已經跟我師兄死咗啦。死咗就同埋一齊去咧，仲咁我送你落去，姐姐。藍色呢個你唔好講呢啲嘢，唔好講呢啲嘢，以後唔好喺呢個直播間佢提到嗰咩死字，唔好講呢啲嘢。唔好講呢啲嘢。碰瓷啊！啲人上嚟會碰瓷㗎，話俾你聽啦。嗱，我希望咁樣啊，姐姐，我希望咧你能夠好好活着，好好地回憶，活到老，愛夠到老。係啊！我送首歌俾你啊！你哋永遠咧都冇可能喺埋一齊㗎啦，下一輩子啊，送首歌俾你。活到老，然之後咧就愧疚到老，係啊。唔係啊，有首歌叫做啊，下去，好好活下去。唔係有首歌叫咩啊？如果這輩子我什麼個記得你，我們死也要在一起。嗰首叫咩歌啊？嚇？唔記得啦。呢首歌叫咩啊？咩這輩子記得你，我哋死都要死埋一起嗰首歌啊？你唔使送啊，求其送一首啊咩就算啦。明天會更好啦，小丸就咁樣啦，落嚟啦，我落嚟啦。佢係咪走咗啊？係啊。應該走咗啦。落去啦！呢個冇得救㗎啦。救唔到㗎啦。送俾你呢首歌。小姐。係咪呢首啊？我哋落去啦，小姐。係咪呢首啊？係咪呢首啊？係咪呢首歌啊？寫給你的信，一句沒音訊，就連手機係咪呢首啊？關了機，哦，下輩子還要在一起。找不到你，你到底在哪裡？好久沒有你的消息，你的聲音，所有的飛機早已經落了地。咩歌啊？如果下輩子我還記得你啊！查旅客名字沒有你的登記，坐在回家的 taxi 裡，沿途找你，把你的名字寫在頁上，吸進肺裡，讓你保持離我心臟最近的距離，再也不用擔心會和你斷了聯繫，一輩子也要在。啊，呢個李友道話佢要連麥喎。嚟聽埋呢首歌先嚇，聽埋呢首歌先，係咪呢首啊？係咪呢首歌啊？話俾我知啊！信箱出現一張美麗的明信片，翠綠的山腳木。唔好啦，快啲唱到高潮啦！如果唔係話，我阻住連麥啊！卻是背面，你就這樣的。如果我還記得你，我們死也要在一起。好啦，呢度好快高潮噶啦。一開始嗰啲唔好唱啦嚇，就死了都要在一起下輩子嚇。